太高卡路里啦吧？唔識。哇，正啊！呢啲低卡減肥一物。咪啊，1200定1500卡好啊？喺盛行減肥文化嘅社會入面，卡路里好似成為咗食物嘅唯一價值咁。喺好多人 follow 嘅 Facebook 或者 IG page，或多或少都會見過比較同類食物卡路里嘅 post。呢啲 post 咧睇落好似幫緊或者教緊大家減肥，但係正正就係推動緊呢個減肥文化就真。減肥文化本身存在嘅問題咧，今日我就唔多講住啦。今日我先想嚟拆解一下，究竟卡路里係點嚟嘅呢？點解大家會對佢咁着迷呢？一講到減肥，就會出現一入一出嘅概念，好似數學題咁。能量吸收同埋能量消耗差唔多嘅話呢，我哋就可以維持呢個穩定嘅體重㗎啦。聽落好似幾合理啊！咁事實係咪真係咁呢？究竟卡路里同埋人體消耗一開始係點出現嘅呢？人體嘅能量消耗即係新陳代謝啦，需要靠唔同嘅儀器幫手咧，先可以比較準確咁樣量度到嘅。最準確嘅可能係要靠量度人體釋出嘅二氧化碳啦，同埋要加埋尿液樣本，睇下亞摩尼亞嘅製造量，咁就可以計算到呢個人體嘅新陳代謝率啦。又或者可以用人手量度脂肪量嗰個鉗啊，嚟量下脂肪量啦，再估算翻肌肉量。再可以用公式咁樣計大概一個人嘅新陳代謝率係幾多啦。而呢一啲公式呢，就有一堆，入邊有包括體重啊、性別啊、年齡等等嘅分別啦，再去估算一個人嘅新陳代謝率，再去知道嗰個人要食幾多卡路里咁嘅。有一點好重要嘅係啊，大部分呢啲公式嘅研究通常都係以白人做研究對象㗎，硬要將呢啲公式咧套喺亞洲人身上咧，應該就唔太準確啦。另外有部分研究咧，有少數啦，都會用亞洲人做研究嘅，希望咧可以調整翻白人嗰個公式啦，攞得一個比較準確嘅數字啦。但係呢啲研究咧，兩隻手指數得晒，而且研究對象亦都非常之少，所以出嚟嘅結果咧，準確性有待商確啦。基本上呢啲公式咧都係一個大概估算嚟嘅啫。更何況啲公式淨係分男同女，呢個世界好似唔係淨係得呢兩個性別喎。咁嗰啲公式喺嗰啲情況又用唔用得着呢？好啦，講完人體消耗公式有待商確之後呢，睇下卡路里啦。卡路里咧係食物嘅能量，係喺實驗室裏邊用火燒嗰樣食物，完全燒完之後所用嘅能量得出嘅數據結果。咁當我哋用呢個數據結果擺翻落人體嘅時候，我哋人體係咪一個實驗室呢？首先，我哋唔會完全地吸收晒所有嘅能量啦，會剩翻少少喺我哋嘅便便嗰度排出。第二就係我哋亦都需要能量去消耗啲食物噶嘛，係咪？去消化啲食物。第三，日常嘅大小意思啊，生活活動都需要能量消耗啦。另外，我哋瞓緊覺嘅時候都消耗緊能量噶，心跳啦、呼吸啦，呢啲基本嘅能量消耗。咁究竟我哋可唔可以直接將嗰啲數據結果咁就套入呢個人體度做解釋呢？係咪佢燒幾多，佢含有幾多卡路里，我哋就應該要計我哋要食幾多卡路里呢？我哋攞一個同年齡同性別嘅人做比較，一個150 cm 高、重50 kg 嘅女仔，同一個160 cm 高、重65 kg 嘅女仔，佢哋大家都係22歲。如果每日咧都食1700卡路里咧，可能一個咧係會維持到一樣嘅體重啦。但係另一個咧就會瘦咗喎。點解咧？唔係佢好努力減肥，亦都唔係佢有好好嘅忍耐力，唔食甜品、唔食零食等等。只不過係佢嘅身體喺嗰一個體重係需要多過1800卡路里嘅能量先可以維持到佢喺嗰個體重嘅活動啦，同埋基本嘅身體機能。佢嘅身體其實係話緊俾佢聽，我捱緊我啦，所以先會瘦咋。大家唔好誤會啊！好啦，講咗咁多，好似一次過推翻晒營養師呢一行做嘅嘢咁啊！營養師梗係計卡路里啦，營養師梗係幫人減肥噶啦。咁事實上咧，我哋就唔係淨係做呢啲嘢嘅。
如果你哋都想知道營養師做啲咩嘅話，就睇翻之前呢條片啦。其實卡路里咧亦都有佢嘅存在意義嘅，但首先咧，我哋計算新陳代謝率嘅儀器比較精準嘅時候咧，咁我哋得出嚟嘅結果就會比較精準啦。咁啊，多數都會用喺一啲新陳代謝病嘅病人上面啦，就可能有呢個需要啦。而大家咧都其實冇呢個需要嘅喎，因為究竟知道嗰個數字啊，我哋如果淨係捉住個數字嚟生活嘅話，咁我哋同機器有咩分別呢？我哋需要食幾多嘢呢？唔應該淨係用公式去計算出嚟。而食物呢，亦都唔單單只有卡路里。食物喺我哋生活上扮演嘅角色有太多啦，佢嘅意義呢亦都有好多好多。我可以喺下條片呢再講下嘅。咁所以大家呢，唔好淨係掛住睇低卡唔低卡、邪惡唔邪惡啦，記得想食就要食啦，知嘛？好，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下次再見，拜拜。